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大輝啊。咁啊，今日咧嚟到我哋呢個德州朗斯樂園對面嘅呢個川市情山啊。咁啊，呢個刺身小區咧咁啱又出嚟一套裝修好靚嘅，並且係法式裝修風格嘅呢個單位。咁啊，並且咧係一個中高樓層朝正南嘅。咁啊，入證面積咧就係96.36平方啊。咁啊，現時咧業主係急售嘅75.8萬。咁啊，圍起呢個價單咧先至7800蚊啊。但係我哋一個精裝修啊。咁啊，個裝修咧，聽個業主講咧，佢係使咗成20萬喺度裝修嘅。咁啊，質地非常之好，全部用我哋嘅一線品牌啲材料啊。OK， 咁我哋呢個川市情山咧喺邊咧？就喺我哋嘅呢個龍海2路嘅呢個邊上啊。咁啊，同樣頭先我哋講到德州朗斯樂園咧，就喺我哋一個正對面嘅啊。咁啊，其實咧喺呢邊過去咧，3個單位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呢個萬達廣場噶啦，大概咧6-7分鐘嘅一個時間啊。咁啊，同樣啦都可以睇到我哋呢個有個標誌華發置醉城，咁啊喺邊咧？就喺我哋左手邊啦。咁啊可以睇到啦，距離我哋呢個屋苑非常之近，都係300米左右一個距離。咁啊，唯一一點咧就係有啲輸蝕嘅，就係我哋呢個屋苑啊，因為呢排嘅底商咧相對嚟講咧開得比較少啊。咁啊呢邊咧開得係比較多嘅啊。咁啊，如果你要去呢個大型嘅超市啊買餸煮飯啦，咁啊只能去到我哋呢個華發置醉城㗎啦啊。咁啊呢邊咧都有小部分嘅超市啦，同埋細型嘅食肆同埋呢個便利店咧，咁啊嗰邊仲有一個側門係有嘅。咁啊同樣佢呢個屋苑咧唔算話好大只有8棟啊。咁啊小區嚟講咧都係比較屬於安靜嘅一個屋苑嚟㗎。咁啊質地啦都 keep 得唔錯，你可以睇翻我哋嘅一個外立面啦，仲保持得好山淨嘅。咁啊呢邊朝馬路咧，相對嚟講咧入住咧比較少啲啊。咁啊我哋朝內院嗰幾棟咧入住率好高啊。咁啊，同樣啦，我哋今次嘅呢個單位咧，就喺我哋裏面嘅呢個單位，就唔係朝呢個路邊嘅。咁就跟住我哋嘅鏡頭咧，上去我哋呢個單位到底咧呢個價錢值唔值得入手？好，我哋轉頭見。各位觀眾咁大輝已經上到嚟我哋呢個單位啦咁呢個單位咧係屬於一個中高樓層嘅，咁並且係朝正南嘅位置96.36平方呢個係入佔面積3房2廁嘅咁我哋先從入門位同各位觀眾介紹下咁呢個川市情山咧，佢呢個中高層嘅單位咧，佢就係屬於2 lift 4火嘅咁左右兩邊都係 lift 位，咁過道位好闊落咁並且呢邊嘅採光咧都非常之唔錯嘅裝甲大門配埋我哋一個指紋密碼鎖咁呢個單位咧就屬於一個法式嘅呢個浪漫裝修風格咁感覺上咧非常之溫馨咁同樣佢呢個鞋櫃咧做得非常之特別咁佢係用呢個綠色加埋呢個奶油色嘅呢種搭配哇！整體睇起上係比較高檔啲嘅OK， 咁入門咧，我就可以睇到呢個餐廳位置啦。餐台啦，咁同樣佢都係配備我哋呢種法式嘅呢種風格加埋我哋嘅呢個餐邊櫃咁呢種設計啦，同埋呢個搭配風格咧，真係非常之襯托咁同樣咧，佢用嘅呢啲電器插蘇全部都係我哋用國內嘅一線品牌，係用呢個公牛嘅咁相對嚟講咧，佢嘅成本咧會比較貴啲咁呢個單位咧就係業主咧本身係用嚟自己住嘅但係因為某啲原因啦，咁依家住唔到啦咁同樣啦，我哋可以睇到啦就算我哋入門位呢個過道位呢邊啦，咁全部都係做咗我哋呢個石膠嘅造型嘅。咁呢啲牆漆咧，全部都係用我哋嘅一線品牌多樂士咁係基本上係冇隔傳嘅，所以咧我哋入到嚟咧係冇其他嘅異味OK， 咁96方嚟講，廚房好大嘅咁一個 L 字型嘅廚房，仲帶我哋一個採光窗咁呢邊嘅
空間啦，好闊落啊！咁啊，同樣咧兩件套都係用咗我哋呢個品牌嘅抽油煙機同埋煮雪爐啊！咁啊，預留嘅雪櫃位咧可以擺翻個雙門嘅雪櫃位都冇問題嘅啊。OK， 咁啊再嚟睇翻我哋嘅主廳嗱，主廳嘅開間咧係有達到呢個3.6米嘅啊，都好闊落啊！咁啊，同有呢個電視背景牆呢邊咧都係使咗啲成本喺度打造嘅啊，咁啊整體效果睇上去都係好靚啊！咁啊，我哋就可以睇到啦嗱，包括埋我哋嘅沙發啦、茶几啦，都係花咗心思去搭配嘅啊，同埋我哋嘅吊燈啦嗱，風管機都做好晒㗎啦啊！咁我哋後期咧就唔使話去加裝呢個冷氣㗎啦啊。OK， 有一點咧就係佢嘅露台呢邊咧。業主係將佢推咗個推拉門出嚟咧，封咗個露台。咁啊現時咧我哋都可以睇到啦，封咗個露台之後咧，嗱，咁啊呢兩幾邊咧開咗我哋嘅窗面啊，咁啊同樣都唔會影響我哋呢個通風效果嘅啊。咁啊出邊都可以睇到啦，本身咧發展商呢邊咧係交咗個雙層嘅玻璃啦，啊上邊係做咗呢個鐵欄嘅護欄嚟嘅啊。咁啊呢邊咧就係可以望正我哋前方位嘅呢個龍海二路啊。咁啊呢個右手邊咧就係我哋經常講到嘅龍山啊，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嘅虎山。咁啊其實我哋呢個單位離我哋萬達只需3個單位，大概咧都係6-7分鐘左右個時間嚟嘅啊。咁啊並且正南嚟講呢邊就望翻我哋嘅一個內院啊。咁我記得咧之前我哋都影過㗎。之前影過咧有一套咧就係呢個中間位置佢係朝馬路嘅，咁啊同樣個價錢差唔多，不過嗰套係2樓，但係咧佢呢個次新小區咧嗰套房咧放出嚟咧大概1個星期左右嘅時間咧都已經賣咗㗎啦啊，咁啊好難得啦，依家咧仲有一套呢套嘅裝修，我覺得比我哋之前影嗰套仲要靚啊，包埋我哋嘅電視嘅呢個落地櫃啦，咁啊全部都係幫你做好晒嘅嗱。咁啊，瓷磚都係用我哋呢個馬可波羅啊，咁啊相對嚟講成本都係比較高嘅。好啦，嗱，咁佢呢個餐邊櫃呢邊啦，仲加咗我哋嘅隱藏燈嘅。嗱，開間喺邊度咧？嗱，喺我手指呢個位置，嗱一撳佢就着嘅啦，啊幾特別啊！咁啊，再嚟睇翻我哋嘅客櫃，咁啊客櫃咧同樣係配備我哋3點式嘅乾濕分離啊！哇，好暖啊！哦〜我諗到咧，業主係裝咗呢個暖壩嘅，咁啊，就算係冬天嘅話，我哋喺度沖涼嘅話，你都唔會覺得凍嘅。咁啊，正常嘅我哋嘅趟門咧，質地咧做得唔錯嘅，啊，包括埋咧，我哋嘅淋浴區呢邊啦，做咗我哋一個大理石嘅呢個防滑石喺度，啊，咁啊，就算喺度沖涼咧都唔怕跣腳嘅，啊 ，OK。配備指紋馬桶啊，咁我哋嘅鏡面櫃啦、洗手台啦，咁啊下面仲做埋我哋一個收納空間嘅，啊都係比較實用啊。瓷磚咧全部係通鋪到頂嘅，啊咁啊先睇翻我哋嘅房間啦，啊佢3間房啊，其實房間咧就唔算話好大，啊僅夠用嘅啫，啊但係咧佢配嘅呢個家私咧真係比較好啦，嗱呢種風格嘅家私啦，質地咧非常之唔錯嘅。你就算咧你喺市場上買咧，都要幾千蚊一張嘅啦。啊，包括埋訂製嘅櫃，質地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啊，咁啊打開俾各位觀眾睇下，啊好厚實嘅。啊 ，OK， 咁啊呢間房同樣可以望到我哋一個山景啊。咁佢嘅顏色搭配咧都係呢種米黃色嘅呢種搭配，顯得比較溫馨啲。啊，又唔影響呢個採光嗱。OK， 咁啊呢間房咧放嘅床係比較大啦，放咗一張1.8米嘅大床。呢間唔係主人房嚟嘅啊，呢間咧可能用嚟做我哋一個長者房嗱。衣櫃咧全部都通鋪到頂，包括埋我哋上面嘅天花吊頂咧都係做咗我哋呢個石膠嘅呢個天花走邊嘅啊。咁啊同樣都係開揚嘅，呢邊仲有一個飄台位啊。咁啊你放咗張1.8米嘅大床，仲可以做到3邊落床咧。咁啊呢個房間嘅空間咧係絕對夠用嘅。啊，再嚟睇翻我哋嘅主人房。主人房咧，唯一咧舒適啲嘅就係呢個主人房呢邊做唔到呢個乾濕分離啊。但係咧有個好處啊，我哋嘅呢個窗面咧，咁啊可以望到我哋呢個山景嘅啊。咁啊同樣都係一個開揚景，屬於一個無遮擋嘅啊。好啦，咁啊再嚟睇翻我哋嘅主人房啦。嗱，主人房同樣擺咗張1.8米嘅大床啊。咁我哋鏡頭前咧可以睇到。
呢個床啦，呢啲床褥啦，咁啊呢啲全部都係新淨嘅，冇用過嘅。咁啊如果你買咗之後咧，基本上咧清洗下就可以用噶啦。嗱，衣櫃都做得好大OK， 咁啊呢邊咧同樣正南睇翻我哋內院嘅呢個景觀。好啦，各位觀眾，如果係對呢個單位感興趣嘅話，就快啲致電我啦，因為呢個咧真係一個次新小區嚟嘅，並且咧佢隔離咧就係我哋一個華發置聚城咁正對面咧就係我哋大亞灣唯一嘅個品樓設計嘅呢個德州朗詩樂園。咁可想而知呢兩個樓盤咧賣緊嘅呢個新樓嘅價錢咧，大概都係9000蚊起嘅。咁我哋呢個單位咧75萬8，圍起個價單啦，先至7800蚊咁基本上可以達到呢個拎包入住嘅。咁同樣係一個中高樓層嘅一個單位樓下呢個交通啦、配套啦，其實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就係咧樓下嘅底商稍為要舒適啲如果我哋平時買餸煮飯去邊咧就要我哋步行過去咧，大概300米左右就到我哋呢個華發置聚城嗰邊嘅商業相對嚟講比較豐富啲嘅交通嚟講咧，其實咧我哋落樓咧喺呢個龍海2路啦，我哋可以坐巴士翻去我哋嘅沙田站，大概咧都係12分鐘左右嘅時間。如果你 call 部車嘅話，同樣會快啲，10分鐘就可以到噶啦。好啦，各位觀眾，如果對呢個單位感興趣，快啲聯絡我哋下期再分享更靚嗰啲筍盤俾大家今期嘅節目就到呢度，我哋下期見，拜拜。